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rmaine。藜麥除咗用嚟做沙律之外，仲有啲咩新食法？今次咧我就會用藜麥再加入白米嚟煮出呢一個日式泡飯。我哋而家即刻嚟睇下。今日嘅泡飯咧，我哋就會用到三文魚同埋蠔仔。咁啲蠔仔買咗翻嚟咧，記得用生粉同埋水沖一沖佢，咁就令到啲蠔仔乾淨啲同埋冇咁黏噶啦。之後準備一個煲，再加入藜麥、白米同埋水，然後就加入少少鹽調味，用中高火煮滾之後就可以轉細火啦。冚蓋再煮15至20分鐘，直至到白米同埋藜麥熟透。藜麥營養嘅價值係非常之高㗎，唔好以為藜麥好難煮喎，其實係同平時我哋食開一般嘅白米煮法一樣㗎。落水嘅份量就係1杯藜麥配2杯水。下次煮飯嘅時候，不妨加啲藜麥落去，咁就食得健康啲啦。跟住準備另外一個煲，加入堅魚粉、薑片同埋水，再加入鹽同白胡椒調味，再用中高火煮滾。湯底煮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轉中火，加入三文魚同埋蠔仔，煮熟佢哋。最後將藜麥飯放入碗裡面，再淋上啱啱整好咗嘅湯喺面，灑上葱粒同埋紫菜碎，咁就食得啦。呢一個泡飯有益又有營養，味道比較清淡，最啱就係過完農曆新年食噶啦。你仲可以加入自己中意嘅食材添，你哋都試下啦。如果你哋想睇多啲我嘅 video，就記得 download Day Day Cook 嘅 app 啦。See you next time。